歡迎大家收聽我們都是星族人第4集，我係 Kitty， 我係 Sandy， 我係作者黃瑾玲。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呢，就麻煩大家快啲撳 subscribe 同埋 like 啦。我們都是星族人0已經出版咗電子書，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點擊下面條連結購買。如果仲未有我們都是星族人1，亦可以喺下面揾到買實體書嘅資料。好啦，前幾集呢，我哋了解咗 Tutor 你尋道嘅過程啦，亦都分享咗一啲尋道嘅重點。咁其實你有咁嘅背景，點解會寫本關於外星人嘅書嘅呢？其實呢個問題，我自己都問過自己嘅，但係其實答案好簡單嘅咋，就係當時真係喺個腦度 present 咗一本咁樣嘅書，話俾我聽，你去寫佢出嚟。咁喺我一路寫嘅過程，有掙扎過嘅，有掙扎嘅意思咧，就係因為其實我係要將生命中好多嘅經驗同埋好多曾經喺我身上發生過嘅嘢，咁譬如好多時大家都會問啊，下一個問題通常都問我，咁你係咪真㗎？係咪真係咁樣發生㗎？我幫你問埋啦嚇呢個問題。因為我唔知你哋嘅真假係乜嘢。如果你同我講，只係我眼前，即係你而家呢個肉身見到嗰樣嘢先叫做真嘅，呢個係你哋嘅真。但係我嘅真呢，佢係可以同時存活喺好多唔同嘅 dimension 嘅。其實呢樣嘢並唔係一個對我嚟講下。呢樣嘢並唔係一個什麼 V 運運嘅事情，因為好似我之前同你講過關於我尋道嘅經歷也好，其實去揾老師也好，其實呢啲嘢都係不斷發生嘅。咁有一次，其實係 Papaji 曾經講過，佢話我唔記得邊個問佢咧，當然有個同學問啦，即係有冇外星人啊咁嘅東西啦。咁佢個答案咧就係而家講緊係30年前啦。佢個答案就話有好多個唔同嘅 dimension， 好多唔同嘅星球，佢哋有啲人啲樣係好善良，有啲人啲樣係好惡，即係其實佢就係講咗一大紮啲咁樣嘅嘢。咁其實當時反而我就係有少少愕然嘅，即係其實當時我個 mind 咧就唔係吞向有外星宇宙、外星人。雖然我哋有睇到，或者我哋明白，或者係我曾經好細個覺得有平衡宇宙空間，但係我冇諗過呢樣嘢咧喺一個靈修活動上邊咧係會對接嘅。即係其實我諗唔到，我忽然之間輕咗機，咁之後我就發覺即係有好多種唔同嘅信息走埋嚟俾我啦。唔同嘅信息係包括唔同嘅宇宙啦，或者唔同嘅星球啦，或者唔同嘅唔係人類咁樣嘅人類啦嘅生物啦。咁佢喺唔同嘅層次上邊會出現。咁咩叫做唔同嘅層次咧？即係譬如我又用一啲容易啲你哋明白嘅 example。譬如我老師 Papaji 佢有時同我講嘢，佢唔需要喺我面前同我講嘢噶嘛，佢係可以係俾我知道佢喺另外一個層次同我講嘢噶嘛，而係我知道嗰個係佢噶嘛。咁甚至唔係我咁啦，或者有啲同學甚至佢話係啊，老師好興咧發夢啊，發夢咧就嚟教我啲嘢，教我啲嘢咧就譬如連續幾日嘅，佢今日講完啦，咁你瞓醒你以為自己真係發夢啦，點解第二日又係咁樣，跟住就係講翻琴日講過嘅嘢，今日繼續，第3日如此類推，即係嗰樣嘢係真確地發生嘅，不過唔係喺你面前見到嗰個空間。咁你話呢樣嘢是否真實呢？咁你對我嚟講，呢度所有都真實。你嘅意思係佢喺佢個同學係發緊一個預知夢啦，定係佢係夢入邊上緊堂，跟住第2日上堂嘅係 related 嘅，有關係？唔係，我喺個就算包括我嚇個夢嗰度上緊堂，上完啦嗰夢嗰堂係咪？咁你第日起身啦，繼續平日嘅嘢，因為其實你仲諗緊其實琴日我係咪自己發夢咧？係咪？第2晚再瞓覺，又係發夢，老師繼續教你，即係第2集。第2集就係琴晚講完嗰啲，繼續講。佢喺夢入邊上堂。第3集就係
第3日，然後再繼續發夢。但係日頭你見唔到個老師㗎嚇，佢可能冇同你講過嘢㗎，冇同你做過任何嘢㗎，但係佢會係咁樣嘅，即係變咗。當我發覺我係原來係有啲咁樣嘅 training，或者佢忽然之間會同我，即係可能我走，我喺機場，其實佢喺度同我講緊一啲嘢，話一啲嘢俾我聽。其實當你不斷，佢不斷咁樣將我 stretch， 幫我即係睇到呢個世界嘅唔同嘅空間，唔同嘅嘢嘅時候，你就會開始開放啦。即係你唔係單單你面前嗰樣嘢咯。所以每一個人其實個個都問你呢寫啲係咪真係發生？我話係真係發生嘅，但係佢哋唔明白所謂嘅真係，可能有一啲佢哋話你係咪幻想出嚟？咁我係答你，我唔係幻想，我可以真係咁樣發生。但係我點樣可以話到俾你聽嗰樣嘢叫做真係呢？如果你只係框框自己喺面前呢個三維空間，我係講唔到俾你聽嘅。但係你係有一個體驗，而我所有嘅體驗就係我係不斷嘅，其實後尾即係唔係淨係老師咧，有啲其他嘅老師或者其他嘅一啲特別嘅情況，其實我都會嘅。咁你就會發覺開始嗰個精神層面已經不斷個擴大，佢係真實地發生嘅，只不過唔一定係你面前緊閉嘅三維空間咯。我只可以咁樣講。我想問咧，頭先譬如話你之前又話你老師可能喺一個即係平時修行嘅時候去同你哋講嘢，就講到話有外星人呢件事啦。咁你就反而覺得點解喺呢一個場合佢會提到呢樣嘢？之後你話你就開始接收到好多嘢。你嘅意思係佢講完之後，佢就開始慢慢有訓練你哋，即係可能喺夢境度同你哋上堂啊，或者俾啲信息你啊，慢慢咁樣開闊嗰個唔同維度或者唔同。冇特登，其實唔係，因為其實嗰個我唔記得嗰啲年份嘅交接啦，即係唔係話1、2、3咁樣嘅，佢亦都唔係特登訓練我哋嘅，只不過係呢個係嗰個出現嗰個教導嗰個 process 就係咁。即係唔係所有嘢都一個層面咯？你哋而家淨係見到一個層面啫嘛，其實佢唔係啊嘛。但係你一定要有一個你好相信嘅老師去引領你，去教導你，你先至可以喺嗰個層面相信，而你唔會有疑惑噶嘛。因為其實你咧第二日咧，如果譬如我琴晚我發夢嗰個問題我唔識咧，其實我第二日拎翻去正面問佢，佢都會答我嘅喎。但係我哋冇人咁做啦，繼續發夢。繼續發夢，發到佢教完，即係咁。你有冇同同學仔對過？會唔會其實上緊同一堂嘅？因為人人上嘅堂唔一樣，人人上嘅堂唔一樣，因為人人需要嘅堂都唔一樣。阿老師係可以喺同一時間可以教好多人唔同嘅嘢嘅。佢喺夢當然啦，如果係啦，如果喺夢入邊教嘅話，當然就可以同一時間。就係平時實上嗰陣時教唔到咁多嘢，所以就唯有趁你哋瞓覺嗰陣時。就慢慢滲出嚟，係啦。其實咧，我冇諗過㗎，即係如果唔係你哋同我曾經討論過呢啲問題，其實我可能我唔會翻轉頭去諗當時發生嘅嘢。當時對我嚟講係理所當然嘅，即係其實我同我老師講嘢，我從來都唔需要面對面同佢講嘅，我從來都可以喺另外一個層次，佢可以同我講，我從來都係咁嘅。我根本要問佢問題也好，要想知道一啲嘢也好，答案也好，我從來都唔需要面對面去講，因為有時 ego 問題我就想去見下佢啦，係嘛？因為有個 ego 嘛，想得閒去見下個老師，咁就好開心咁坐喺度。但係除此以外，我覺得佢喺3000里外都揾到我哋所有人嚟，有咩咁難去喺嗰幾里以外，可能我住係喺佢同一條街嘅隔32間屋咁，有咩咁難啫？揾我唔使電話噶啦，我唔使電話。其實係咪可以話心靈感應咧？其實嗰隻係，因為其實如果你唔瞓覺嘅時候，其實你瞓覺係喺我當你另一個 dimension 啦。其實夢係一個 dimension 啦。咁當你譬如平時你見唔到佢嘅時候，你話佢有啲嘢其實都會同你溝通，嗰種係佢嘅方法係會唔會係一種叫做心靈感應咧？我冇框框佢啊！你哋呢啲係
即係出邊啲人用嘅用語咯。咁你感應你就感應啦，但係我唔知你嗰個感應同我個感應係咪一樣？即係概括地用，概括地用，其實都唔係嘅，都唔係淨係，我覺得係深入好多嘅，同埋佢唔係淨係感應一樣嘢，佢係你係真實地發生嘅，包括喺你個身體上邊，你都係會有一個真實地發生，你係好清晰嗰樣嘢係真實發生嘅。咁所以到你嗰個問題，其實我點解會寫呢本書啦？咁就係當我發覺原來有好多呢啲嘢發生咗嘅，咁我成日都話佢啦，其實佢係一個咩？其實真係有一個 power，就係 present 俾我睇。你而家就去寫呢一本書，你就要將呢啲嘢寫出嚟。咁我當日第一個反應就咁樣，好，咁我就開始去寫呢一本書。但係當你其實係好簡單嘅，佢嗰個純粹係一個source， 一個念力係令到你推動去寫呢本書。但係當你寫嘅時候，其實你個內容係完全唔知道係啲乜嘅。我唔知，即係你係完全 no concept， 一啲 background 都冇嘅，係零嘅。冇㗎，其實係零嘅。不過因為我生命裡面有好多嘢係發生過嘅，咁我當然有啲係寫咗係已經係發生咗㗎啦。我知道嘅發生，即係佢會話俾我聽嗱，你寫呢啲，即係大概咁樣。因為我都好似喺我啲讀書會度曾經講過啊。咁同我個編輯，我係由 chapter 1開始寫到 chapter 18咁樣嘅，跟住就後記。我係連住咁樣寫嘅，我又唔會咧全屋紙仔飛，我又冇話要寫呢度，我只不過係即係譬如我朝頭早去坐，我打坐，咁我就睇下我今日究竟要寫啲乜嘢。咁或者係我寫緊嘅時候，咁我就諗下，我就係寫完㗎啦呢個 chapter， 我下一 chapter 寫咩咧？喂，究竟你講聲俾我聽，咁佢就會 present， 即係佢當然佢唔會一粒粒字啦，但係其實當我喺度一路打字嘅時候咧，其實嗰啲字就會不斷出嚟，發生嘅嘢亦都會同一時間咁樣發生出嚟。即係可能會俾翻嗰啲片段你，即係話你去寫埃及嗰個 trip 啦，咁樣你去寫太空船。其實係應該咁樣講，我去寫埃及除咗用我本身嘅經驗，然後再不斷再去將嗰種經驗去加深啊，我再繼續去發掘多啲，感受多啲，佢成個 picture 究竟應該係點樣發生？我好似一個 observer， 我係 observe 緊嗰件事嘅發生，你明唔明啊？即係你係喺一個類似第三者角度去 visualize 上見到有一啲事情去發生，而其實所謂嘅事情發生，你都係見到自己喺同一個場面同畫面，定係你已經係第一身去見到成件事情嘅發生？第一身見到成件事情嘅發生。但係你嗰個狀態係你係坐喺度 meditation 㗎？唔係，我喺度一路寫嘅。一路寫嘅時候，一路就已經係兩樣。第一，即係譬如我每日都會打坐，咁我打坐嗰時，我就有時譬如可能係打到最尾，我覺得差唔多完，咁跟住就會有我嗰日需要寫嘅嘢就會出現，即係個 topic 啊，即係咩 direction 就會出現。咁然後到我寫嗰陣時候，即係我坐喺度開始寫嘅時候，我就會知道，即係我就開始嗰個旅程啊。我就會知道，佢就會帶我去啲，即係包括人名啊、地理啊，即係所有嘢，佢就會一路帶住我去行去寫。咁你好忙喎，你嗰一刻，即係你隻手就喺度寫咯，咁咪就喺度寫咯。跟住個腦就不停咁有一啲畫面，有一啲字。係啊，佢寫完就寫完噶啦，即係寫完嗰個 chapter，我冇得改噶，我翻唔到轉頭改噶，我發覺我改冇咩改噶，即係可能我改幾隻字嘅啫，即係。嗰個我睇到嗰樣嘢係冇得改嘅，即係我唔可以將另外一樣嘢塞入去嘅，唔 work 嘅，我改唔到嘅直情，我試過噶啦。咁然後佢就會繼續係咁樣發生。咁所以當嗰個 idea present 俾我，即係你去寫啦，咁我又好似都好聽話，咁我好，我去寫試下啦，咁唔知得唔得嘅喎，咁啊寫咯。
但係其實幾即係幾超現實嘅，即係你好似喺第二個 dimension 做緊一件事，跟住你寫翻落嚟。但係其實喺本書入邊，你亦都有其他姊妹一齊同你一齊做一啲 task 噶嘛。咪有啲係真實係做咗噶，我哋真實發生，即係係真係三維世界做咗嘅。係其實有好多嘢係真實三維世界發生嘅，係真嘅。咁而第二個 dimension 發生嘅，其實反而個 percentage 就唔多嘅，都多㗎。咁咪一半半。其實大家相同發生，有時大家都會見到，喂，頭先係咩見到你喎？嗰度你係咪喺嗰度啊？咁即係我諗呢個問題，可能對於普通即係大家都唔應該好陌生㗎啦。喂，頭先你有冇去到啊？喂，係咪嗰度？你有冇去到？係咪見到你？嗰個係咪你咁樣咧？即係都會咁，你都會問下㗎嘛。明明見到你喎，你喺咪度啊？咁如果佢話喺度，你哋會唔會測試下大家嗰度門咩色？會，你做咗啲咩？你係咪着呢個色衫？你係咪或者係你嗰個 aura 色係咪咁樣？你係咪嗰條龍嗰隻嘢係咪你咁？即係會問噶嘛？真係對得翻出嚟，對得翻出嚟。對嘅，係啊。咁樣真係幾好得意啊個感覺。因為你哋只係覺得大部分人啦，唔係你哋啦，或者大部分人都係覺得要喺你面前發生嗰樣嘢，即係要三維世界嗰個眼耳鼻舌身意面前嗰啲 body 嚇嗰樣嘢先叫做真。但係對我嚟講唔係。三維世界嘅人就係真係我要睇到，我要摸到，我先相信啊嘛。唔係個個可以好接受到咁嘅情況，仲要係你自己未必對到嘅喎嗰樣嘢，即係等於自己喺夢境一樣嘅時候，你唔會問翻我琴晚發夢見到你喎，你有冇發夢見到我？你唔會咁樣去同人對一樣咁樣嘅嘢噶嘛。咁所以當你呢本書出現嘅時候，係哇，我係真係 physically 做咗一啲嘢喺 3D 世界，但係我已經喺第二個 dimension 同我啲姊妹一齊做緊同一個 task。咁而你哋係對到嘅，所以喺你哋喺呢一本書入邊，你好確實覺得唔係覺得根本呢樣嘢係存在，係事實發生，發生緊，係發生過，係。但係以一個讀者嘅身份就係覺得哇好amazing，因為始終你香港冇一啲書會咁樣寫嘅，真係一啲好。其實呢本係可以話一本好少數嘅書，即係譬如你喺香港睇，唔會有一個香港人會寫一本咁嘅書，或者有可能唔敢寫啊！啲人驚俾人話自己係黐線。我都有呢個懷疑嘅，當日寫嗰陣時，其實未出之前成日都話即係會俾人當黐線嘅咧咁。即係其實，但係我都既然你話要出咯，咁我咪出咯。即係我又覺得都冇乜所謂，冇乜 ego。即係你中意點玩就點玩啦。即係我睇下其實係乜嘢。咁我發覺咗一樣嘢咯，就係其實我每一本書其實佢都 lead 我哋去到另外一個層面嘅。即係由我第一本書，其實因為第一本書我就開始咗多瑪宇宙呢一個慈善團體啊嘛。咁而到第二本書嘅時候，其實開始咗之後就會做一個即係能量救援隊。其實我每一本書咧都係寫咗我下一步要做嘅嘢㗎。咁而嗰樣嘢又係喺個三維世界度，即係我哋將佢真係實踐咗喺三維世界嘅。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重要嘅。因為如果唔係有一個真真正正嘅實行，其實佢只不過係一本故事書，你可以以一個故事嘅形式去睇。但係佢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唔係一本故事書，因為我哋係真真實實將呢一樣嘢落實咗喺呢一個世界裏面，係跟住去做，而我哋覺得係呢啲係我哋應該可以咁樣做。其實每一次如果你留心去睇我本書嘅時候，你都會發覺，去到第二本書，我已經話其實呢一個已經係一個即係示言嚟嘅，呢個 revelation 嚟嘅。佢係不斷咁話俾我聽，我下一步應該要做啲咩。聽緊嘅讀者咧，如果未知道或者未聽過我哋呢個多瑪慈善團體啦，咁其實可以上翻我哋嘅 Facebook 嘅多瑪 Universe，咁你哋可以睇到揾到我哋嘅資料噶啦。咁其實拯救隊啦，我哋都係有 recruit 緊 member 嘅，咁你有興趣都可以上翻我哋嘅 Facebook check 翻啲資料，歡迎任何人有興趣嘅都可以參與。咁我哋繼續翻啦。咁其實講緊多瑪宇宙啦。
即係當初呢個多瑪宇宙你係點樣接收到佢翻嚟嘅咧？你點樣認識呢個多瑪宇宙嘅咧？收翻嚟噶，收翻嚟嘅，接收翻嚟，成個名，即係好似你即係你去接收一個 message 咯。嗰個 message 就係講關於呢一個多瑪宇宙嘅。咁裡面係包括咗，即係究竟佢係想人類做啲乜嘢，或者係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做？咁我哋係咪應該留翻下一次去講呢？好啊，好啊，因為可能呢個 topic 比較大啊嘛。好啊，好啊。咁我哋就留翻下一集繼續講我哋嘅究竟呢個多瑪 universe 係啲乜嘢咧？咁啊留翻下一集我哋再傾啦。咁我哋今日時間係咁多，係咁啦，拜拜，拜拜。拜拜。我哋每一集最後咧都會有一段5至10分鐘由 Chilton 帶領嘅光語音頻冥想，千祈唔好錯過啊！我哋嘅節目暫定喺每個月嘅11號同22號更新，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如果你中意聽我哋嘅節目，記住 share 俾你身邊嘅星族朋友啊！咁而家啲時間就將佢交翻俾阿 Chilton 啦。請大家揾一個舒服嘅位置坐低或者瞓低。Please find a comfortable place to sit down or lie down。深呼吸，隨住每一個呼吸，容許自己更加放鬆，感覺自己好舒服咁樣喺度休息。Take a deep breath, and from every single breath you take, allow yourself to feel yourself more relaxed and more at ease, sitting or lying down. One more deep breath, inhale and exhale. 再一次深呼吸，吸氣，呼氣。當你再一次深呼吸嘅時候，容許你自己好似坐喺星空之下，感覺繁星就係你張被。One more time when you breathe, allow yourself to feel that you are sitting underneath the stars. In the dark night, but with millions of stars in front of you, on top of you, covering you. 繁星就好似一張被咁樣蓋住你，你感覺好安詳，好舒服。All these stars are like a blanket covering you, and you feel so comfortable and relaxed with all the stars. 再一次深呼吸嘅時候，我哋將呢啲星吸咗落我哋嘅身體，然後我哋用雙手畫2個圓圈形成保護網。呢一個動作我哋每一次都會做。When you take another deep breath, breathe in all the stars and let the star light get into you. And with your 2 hands, you're drawing 2 circles towards each other, like a protection grid, a protection egg. And this protection grid we are drawing every single time when we are doing the meditation, so you're fully protected. 我哋每一次都會做呢一個保護網，呢一隻保護蛋去保護你哋。隨住星光，隨住所有嘅星星，我哋同佢哋融成為一體。With all the stars, we are becoming one with the stars, with the sky, with the universe. 隨住呢一啲星光，我哋同宇宙融為一體。
何謂真？何謂假？ What is real? What is fake? What is true? What is not true? 乜嘢係實相？乜嘢唔係實相？星皮之下 You are one. What is true? What is not? 喺呢一張星空嘅被之下，你同宇宙合而為一，融成一體，屬真，屬假。你深度之處，放開 Allow your heart to be there wherever it is. Just open up and be that. 放開，成為呢一個當下。聽宇宙通過你嘅心發出嚟嘅頻率。Listen to the sound and the frequency which comes from the universe that comes through you. There could be a sound or just the feeling of the sound. 嗰度可能有一個聲音，或者一個頻率，或者一個頻率嘅感覺，喺你個心裏邊跳動。This feeling, this frequency will tremble inside your body. Just allow yourself to feel it. 容許你自己去感受呢一個震動。
生命一層一層，一扣連一扣，但係會喺當下沉寂。佢會喺當下沉寂，佢會喺當下消失。Layers after layers, a hook after hook, and it will all collapse in this moment. In this very moment, it will just crumble into the oblivion. 喺呢個當下，佢哋會完全崩塌，回歸沉靜，回歸當下。你可以繼續留喺呢一度，呼吸，聽宇宙嘅頻率。當你醒嘅時候，返嚟嘅時候，你會感覺自己好和平，好開心，喜樂。You can come back anytime you want. And wherever you come back, to your chair, to your bed, you will feel protected, at peace, and at ease. You will feel the sound of the universe, the sound of yourself.